我哋前後腳過到嚟，咁就我本身過到嚟都係做翻飲食嘅，咁後尾之後就再同佢傾，覺得啱，我哋就開始搞呢間 Deliver 咯。係啊。歡迎收睇今集 Vlog My， 咁啊，我哋都好耐冇出嚟行下其他 town 咁樣啦。係啊，今次咧我哋就嚟到 Guildford 嘅 Fleet 呢一度啊，咁就因為為咗揾好嘢食。Fleet 嘅印象俾我咧就係一直係一個 commuter town 啦，同埋一個 service station 好重要嘅地方嚟嘅。咁因為好似話有一間香港人開嘅餐廳咧，幾 authentic。而且排晒隊喎，我聽講好受歡迎啊！除咗係受香港人歡迎之外咧，好多 local 都嚟支持啦。我哋又去睇下啦。出發喺 High Street 過嚟都幾快啊！好近啊，5分鐘就到啦。5分鐘就到啦。Hi，住咗幾耐啊？喺度？咗我哋嗰2日幾啦好慣唔慣啊 ？OK 啦，冇話唔慣㗎。真咩？真係嘅。通常啲上一輩嘅可能會覺得我想要喺附近有得飲茶啊。哦，咁啊有啊，有懷念嘅，有懷念過嘅朝頭早。呢啲係咪都幾多香港人聚居啦？而家都好多㗎，都好多。好多湊孫路啊，所以係呢個孫，呢個外孫。哎呀，辛苦啦！係啊，唔辛苦，辛咩苦啊？辛咩苦啊？係啊，試下咯。好啊 ，thank you，拜拜，拜拜。頭先咪話喺 Fleet 度有即係都幾多香港人咧？係啊，即刻就遇到啦，同埋呢間都真係食啲香港嘢啦。所以我諗大家都應該幾懷念嘅。喺呢附近應該唔多呢啲選擇。我個古仔係我讀完書嘅時候，我係讀西廚嘅，即係我係有做過廚房嘅，我有做過酒店，我做日本嘢，即係做過唔同嘅餐廳，係啦。咁一段我諗4-5年時間啦。咁但係嗰陣時後生啊嘛，貪玩啊嘛，咁啊廚房辛苦啊嘛，咁咪唔做咯。跟住之後輾轉之間就臨嚟英國之前就做咗做記者嘅咯，咁樣咯，係啦，娛樂記者係啊。即係你人生嘅轉變都幾適合讀翻呢娛樂記者，我嗰個年代咧，即係可能講緊18、19年前咧，好多時都係朋友介紹多嘅。咁啊介紹咗我入行，跟住做娛樂記者咁樣咯。咁一做就應該18、19年咁樣咯，係啊。我係做 retail 啦，同埋我係做 human resources，最主要做 training 啦，做一啲leadership development 啊，做下啲 customer service 啊。好多都基本上圍繞住喺人上面嘅嘢啦，因為我工作性質就變咗我好多時候做即係 regional 或者做 global， 咁所以變咗可能我其實生活圈子都好多外國人，或者可能都好知道應該點樣同佢哋去傾啊合作啊，或者可能佢哋諗啲乜嘢啊。咁所以某程度上變咗，其實嚟咗英國之後，其實當我哋喺度諗呢間 cafe 嘅時候，其實都好明顯係將我已經界出嚟，你唔好諗住入廚房啦，你喺翻出邊啦咁，其實係已經係定斷咗噶啦。即係可能我想煮，佢都唔會俾我煮噶啦。其實係。通常我都係去問有冇幫手，都冇嘢幫手。係冇你出翻去啦，咁樣咯。呢啲都幾得意啊！即係其實我諗好多客人見到，尤其是 logo 咧，佢哋見到佢哋會問呢個字點解啊？咁你解俾佢聽啊！咁佢跟住慢慢會引申咗講咗好多啊！點解我哋有呢間鋪頭啊？佢哋可能有時會拎到之前香港發生一啲事會有好多人就估呢個係咩咯？呢個中間一個其實係抄。我而家就煮外，一個煮內咯。啊！呢個關係你覺得係咪最好嘅咧？我會覺得係最好嘅。有冇嗌交㗎你哋？有冇嗌交？冇嗌過交。冇未啦，可能未。暫時未啦。唔係因為我哋分工都好清楚嘅，即係我唔會干涉出邊嘅嘢，咁佢亦都唔會干涉我入邊嘅嘢。係。咁當然個大前提就係我哋大家都係做緊一啲正常嘅嘢、正確嘅嘢咯。同埋我諗，即係因為嗰樣嘢都係聯繫住噶嘛，即係譬如可能我喺出邊，可能我知有啲客佢有啲咁嘅要求，有啲咁嘅需要。咁我話入去話俾佢聽，其實佢已經知道我一定係 filter 咗、隔咗，佢係只係一個方法諗，佢已經 filter 咗噶啦，即係我係應該要做噶啦。例如咧？
譬如好似頭我都講過，譬如好似血糖有問題嗰個 case 咁樣啦，即係可能佢會需要有個沙刀係唔一樣嘅，或者可能佢喺個碟上面嘅嘢，可能有啲嘢係唔一樣嘅。即係並唔係平時嘅嘢，可能甚至乎可能係 menu 上面冇嘅嘢。係咁可能我入到嚟話俾佢聽，佢會即係得冇問題，我即刻幫佢整或者煮。我諗我哋同廚房大家合作得好好，溝通得好好，就好即基本上呢個我哋都被傾嘅時候，其實個共識都係其實就係我哋係 customer 行先。咁啊變咗我哋會，所以變咗人情味會足啲咯。我成日都講，如果我做好少嘢，令到某一個人開心，我好樂意去做。咁之前因為應該係有一個都比較 local 嘅，即係比較大年紀嚟食生日飯，我整西多士，但係嗰個 shape 係一個蛋糕嚟嘅，即係兩層嗰啲圓圈蛋糕嚟。咁啊，即係我會樂意做呢啲，因為我覺得我賺咗，同埋好便宜啊！呢一個令人開心。咁我都樂意做。經紀嚟㗎，經紀嚟㗎，我哋成日做埋呢啲，即係我會，即係我會講無謂嘢咯。但係最好笑係，即係其實係成班，即係我哋廚房啦，前面嘅同事都入晒喺度，喂咁樣整啊，咁即係大家都唔會覺得呢樣嘢好多餘啊，大家係覺得係一件好開心嘅事。係啊，即係所以係，我諗呢個都對我嚟講好重要。呢間鋪頭嘅係啊嘅 elements 係好重要。係啊，大家開心咪開心，緊要啲咯。可能因為我嘅 background 係做 global role， 其實我哋好多時候係要將一套嘢安喺全世界喺度。咁而當可能嗰啲 market 佢話喂，我想做一啲自己 independent 呢個嘢嘅時候，佢發覺我做唔到，因為我哋有個 guidelines 一定要咁樣跟住。咁我哋而家 independent 嚟㗎嘛，即係我哋可以做好多天馬行空嘅嘢，我哋自己 manage 得到嘅嘢就足夠咯。可以我哋做啲再 personalize 啲嘅嘢咯。當然我而家唔係直接咁去對人對客，但係我係中意，即係我知道原來我做緊呢啲嘢，我哋做緊某一啲嘢，我哋得翻嚟嘅 feedback 係好直接嘅。你會見到佢哋好開心，你會見到佢哋好中意翻嚟呢一度，甚至乎佢哋覺得呢度係佢哋有個感覺，就呢度同總之其他地方係唔一樣嘅。咁你個成功感就好大，同埋喺呢一個門檻上，我相信喺香港，我哋如果要開間咁嘅 scale 嘅 cafe， 其實應該係冇可能。搞唔掂。咁反而喺呢一度係成本問題。咁而呢一度就因為佢個成本唔算高，個門檻唔算高，咁變咗你可以去試想做自己嘅嘢咯。即係我香港有做過飲食，你即係我啱啱講啲可能個客生日你做啲嘢俾你，冇呢啲空間俾你做。你永遠都係諗我點樣翻台，我要殺個 lunch 要殺幾多人。即係其實無論係咩生意都係，甚至乎你工作環境、生活人情味好緊要。人情味係一路都消失緊嘅嘢嚟㗎嘛。咁我覺得如果你可以做到你自己一樣嘢，去 hold on to 呢一個人情味，我都係即係好可以做得到就最好，盡量去做。頭先都有講話兩位太太都會喺度，係幫手啊，定係佢哋都喺度工作緊啊叫做？佢哋係直情負責啦，佢哋點會幫手啊？冇佢哋真係冇可能啊！佢哋係好重要，係其中之一 part 嚟嘅。即係如果你話即係我哋兩個係老細咁樣，其實係4個咁樣啦。係啊，同埋其實佢哋會略順咗好多嘢嘅，我覺得好多時候，譬如話有啲時候，譬如可能我哋太過 into 喺度俾緊啲人情味嘅時候咧，佢哋會拉翻轉頭，喂，其實你都要睇下條數喎，即係有啲 realistic 嘅角度諗一諗，但係佢哋個 lens 都係喺人情味度出發嘅，即係當然我哋係 front office，咁但係其實譬如可能阿 Carrie 即係阿玲嘅太太，好多 back office 嘢佢係負責晒嘅，譬如可能 social media 係我太太負責晒嘅，咁所以其實佢哋都係一啲都好重要嘅角色啦喺呢個都係。冇錯。基本上我就淨係負責廚房嘅，係啦，係能力有限，但係最重要咯，真係好重要㗎嘛，係。講翻你哋之前移民呢樣嘢啦，呢幾年裏邊，你覺得喺你英國嘅生活點樣咧？講真，我同我太太去傾過嚟嘅時候，係已經有一個 expectation 喺度，即係唔會好高，亦都唔會好低。咁 so far 到而家都係喺呢一個 expectation 入邊嘅。咁你問我開唔開心？我唔會用開，即係總之我習慣咗呢一個地方咯，即係就係咁生活㗎啦。咁你問我中唔中意地方？我點講咧？我個女 OK 就 OK 咯。可能我哋會有啲我哋大人爸爸媽媽係有啲即係困難，或者有啲唔適應要去面對。咁但係我會講就係最緊要個女 OK， 其他嘢我哋會適應到嘅啦，咁樣咯。本身喺香港嘅生活圈子都好多外國人，所以其實我諗同佢哋
可能喺呢一度建立個關係啊、生活啊，其實個分別都唔大。如果真係講生活上最大分別就係食嘢咯，係啦，即係我諗食嘢係最大嘅 challenge。咁好彩即係我哋都會煮啊，甚至乎而家開埋餐廳，好多時候我哋自己都喺度食埋先走啦，係啦。咁同埋可能同阿玲一樣咯，我諗小朋友見到佢開心，見到佢去揾到自己嘅中意嘅嘢，調翻轉去開始自己會諗其實。我其實想做啲咩啊？可能11歲咁諗緊，我想做呢樣嘢，我想去試呢樣嘢。咁我覺得佢哋個 perspective 係大好多嘅，因為有空間俾佢去諗。咁所以我見到呢樣嘢，我就覺得只要佢哋開心就 OK。咁但係你話調翻轉喺英國成個過程，咁當然你話某程度上對可能某啲政策就會有啲好奇怪嘅問號啦，或者點解會咁做啦咁樣。咁但係其實老實講，你喺邊個地方都會有呢個問號。其實咁 as long as 我覺得就係你。喺嗰度生活，你屋企人開心，小朋友開心，而你自己亦都揾到想做嘅嘢。正如譬如調翻轉，我喺香港可能我係打工嘅，我根本就唔會諗我要去創業去做呢樣嘢。咁但係呢度可以做呢樣嘢嘅時候，而我每一日都收到好多人嘅 energy 係好開心嘅佢哋，咁變咗亦都令到我哋都好開心。咁所以我開心㗎 ，overall 係開心。有冇曾經都真係啲氣餒嘅 moment？我冇嘅，因為我即係同太太傾過嚟嘅時候係。好詳盡咁咪傾嗰啲叫咩？即係傾得好深入嘅。即係其實過得嚟我冇諗過要翻去嘅，係啦。即係我哋係要有個高，我哋做到個高為止嘅。咁我冇諗過咯，係啦，冇諗過放棄或者氣餒。我成日都講香港人好叻嘅，即係佢哋好捱得，好聰明。呢樣唔得咪做第二樣咯。咁可能大家喺英國生活咗一段時間，其實你會發覺自己你本身係唔會適應唔到㗎，只不過你係唔想適應咯，即係兩件事嚟嘅。送外賣你都揾到食㗎，你揸貨車揾到食㗎。咁但係你唔中意做，咁係另一樣嘢嚟嘅。係。佢當嗰啲嘢發生嘅時候，你點樣去睇咧？你點樣去處理咧？你會唔會改變去迎合嗰樣嘢咧？定係你永遠都淨係 hold on 住覺得我唔想咁樣，我唔想咁樣咧？咁呢個都係我哋。都成日都有傾嘅問題，但係我哋又真係冇乜氣餒，冇乜。有時反而調翻轉最中意挑戰佢添，有時係。嚟緊有啲咩目標咧？喂，冇諗過添。做好間鋪咯，我覺得。其實因為我哋都係開咗一段時間，開始多人認識咗。係。我諗我哋個goal希望本身個 vision 就係想將兩個唔同地方人帶多啲喺埋一齊，所以我哋嚟緊都會搞 workshop 啊，開始傾緊，就算即係暑假會做啲乜嘢啊，會有啲咩 community 嘅嘢我哋可以 support 啊。有啲人話會唔會開 franchise 啊，開第二間啊？我覺得我哋做好一間都好好噶啦，其實係啊，做一間就好好。咁我諗我好同意阿 Sim 講嘅，我哋做好咗呢件事先，因為其實我哋開咗唔長唔短啦，當然有好多不足啦。咁我哋要慢慢再去即係點樣做好啲，整好啲，同或者可能阿 Sim 所講，可能我哋開啲 workshop，即係香港人同埋呢度嘅人，我哋可以認識多一啲，大家可以多啲真正嘅交流。好多嘅 local 客人咧，佢哋係住過喺香港，或者可能佢哋係甚至乎係有屋企人喺香港。佢今朝早都有一個就係佢之前住喺黃石碼頭，跟住然後個女喺香港出世。跟住佢就成日喺西貢嘅嗰個茶檔嗰度咧就食早餐嘅。咁佢所以佢嚟到咧，佢識食沙爹牛麵。係。個爸爸就中意食雪菜肉絲。係啦。咁然後佢哋都食到哇好好食啊，跟住飲奶茶，佢哋唔飲咖啡啊。咁似乎佢哋係懷緬翻。係懷緬㗎，係啊係啊。所以其實係好得意嘅，呢度係好多 local 係同香港有聯繫嘅，即係佢哋有曾經可能做過嘢啊、住過啊，甚至乎可能佢哋知道香港發生咩事。係因為我哋喺英國生活咧。即係全世界都係咯，即係 online space 呢個好擔心負評啊，或者係一個負評會影響得好大。你點睇啲競爭係英國？哇！呢個問題好。我之前做娛樂記者㗎嘛，咁之後我接觸嘅一啲歌星 whatever， 即係呢啲 artist 嘅。佢哋點樣處理啲 hater 咧？其實我以前就同佢講，你使乜理佢啫？你唔理就得㗎啦，因為佢最終係會沉翻落去嘅。因為個世界係咁樣㗎嘛，一件事出咗嚟。有件事大件啲就會冚咗佢㗎啦嘛，其實你唔理就得㗎啦。即係當然我哋你變翻可能講緊我哋呢一間 cafe 呢件事就係、是、咁，當然我哋做得好㗎啦，我哋唔做得唔好㗎啦。即係唔係我出咗件嘢出嚟食好難食，我唔理，唔係講呢樣嘢，只不過就你當有人攻擊 whatever 啦，我會覺得你唔使理，因為我哋做緊一樣嘢就係呢樣嘢啦，我哋唔會好差，
我哋都係呢個品質嘅。我會同啲其他人傾偈，就唔使理佢嘅。即係你過唔到係你嘅事，但係因為你理佢係你會令到件事再麻煩啲。係，即係我眼見就永遠都係咁嘅咁樣咯。係咯，即係其實同埋你都控制唔到噶嘛。即係其實佢有冇嚟過，有冇呢個人，呢個 account 點嚟，你都唔知，係咪？咁你與其喺度諗呢樣嘢，咁不如諗下我點樣做好啲，係咪？同埋學阿玲話齋，其實你不斷諗點樣做好啲，其實你唔會差到去邊。咁某程度上，我覺得你完全唔使理佢哋咯。同埋係一樣啦，嗰個成本個門檻太低啦，要做低你嘅話，其實我又唔係好介意 competition。因為某程度上食嘢係個個都要食嘅，食嘢係一個 basic needs 啊嘛。我哋自己都唔會日日7日都食嗰間啦，係咪？咁你都會試下唔同鋪頭啦。咁所以其實去第二度食下係好正常嘅，我覺得。同埋我哋每間都有唔同特色啦，我相信。咁所以我覺得係良性嘅。我哋調翻轉係希望想連埋呢啲餐廳，大家可以多啲資源，甚至乎多啲 ideas， 甚至乎可能大家可以幫到大家嘅生意咁樣咯。因為係咯，即係你 connect 到都係一件好事。係即係啊，係咪主要都係香港嘅餐廳？暫時係。即係嗰個聯乘嗰樣嘢，我覺得係咩都可以做，即係唔一定話係一定係餐廳，可能係賣第啲嘢嘅鋪頭，甚至乎我哋可能一啲佢哋自己香港人有啲可能剪頭髮 service 喺屋企嘅都可以嘅，其實唔一定淨係講緊食嘢咯，係啊。即係以我哋 so far 到而家嘅經驗，其實即係你要將某一啲嘅 connect，其實真係唔係想象中咁困難。問多一句，原來你識呢啲咁嘅嘢啊？你可唔可以分享下？咁可能咁就成事啦。係啊。同埋其實我覺得嗰個 crossover 可以係一啲 local business。對面街嗰間印度鋪可以，其實我有同佢傾過偈嘅，因為佢哋咧夜晚好多客，佢晏晝反而就冇乜客。咁所以我最近同我老細有傾過偈嘅，真係其實係啊。咁我哋又諗緊話，不如我哋可能會唔會你呢度買一樣嘢喺嗰度食，呢度買一樣嗰度食，咁大家有啲幫到大家咁樣咯。同埋因為其實都係喺條 high street 度，都係幫大家啫，都係希望多啲 traffic 翻嚟呢條 high street 度。係啊。以你哋喺呢幾年生活咧，接觸嘅香港人嘅呢個 community， 你覺得係咪正面發展緊？正面發展緊啊！因為其實我哋尤其是喺呢一區咧，咁同埋佢哋自己好多 gathering， 即係佢哋好多好 friend 嘅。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佢哋都係建立緊一個 community 喺度。咁我覺得佢哋都開心嘅，係好好㗎，好好㗎。同埋其實因為始終喺 Fit， 我諗佢哋呢度啲香港人，佢好多時候有啲未必需要翻工嘅。咁變咗佢哋嘅生活好多姿多彩㗎，可能打 golf 啊、打羽毛球啊咁樣。但係佢哋自己又會可能都會傾下小朋友讀書啊，佢哋成日都睡我哋叫我哋搬過嚟㗎，都話。如果要喺呢度買間屋，大概幾錢度咧？我諗都6字起頭，6、7起頭啊，應該都係6、7字起頭啦。同埋因為始終呢度都好多 new build 嘅，咁啱啱今日都仲有客講緊我哋而家啲起到第3期啊，我哋起話個 plan 係有10期嘅。我覺得香港人係好多貢獻。其實無論係飲食文化嗰個衝擊，多咗香港人咧，就多咗你都見到多咗好多香港嘅唔同各式各樣嘅本土嘅嘢食，而呢啲都好多都好食嘅。譬如好似我哋咁，我哋都有差唔多5、6成都係 local 客人，佢哋係嚟食沙爹牛麵啊，佢哋會食焗豬扒飯，會食咖喱啊，佢哋會飲奶茶。咁譬如有1、2個客，佢哋初嚟到係飲咖啡嘅，而家慢慢都變咗飲奶茶。我哋入邊我睇做啲咩都知係邊個㗎你。係啊，係啊。因為有一對情侶就永遠都係食嗰2樣嘢，即係西多士、菠蘿包。係啊。跟住之後就睇住佢哋慢慢變咯，即係到而近排就開始會食麵喎。係啊。你哋自己最自豪呢一間鋪頭嘅嘢食係咩？呢個真係難諗喎。我最自豪唔係我自己嘅嘢，係我同事整嘅嘢，就係菠蘿包。我係好自豪。即係我好戥佢開心，呢個太太，因為佢係出晒名喺香港係煮嘢係零 zero 係啊，自己開始煮學。有一個喺我眼中佢一個唔識煮飯嘅媽咪，佢而家整一個我覺得好食嘅麵包，即係好食得好誇張。係啊，你咪肯做得㗎啦，就有啲嘢。即係由一個零嘅人到而家做一個麵包好食，我覺得係好個差距太大，天同地嘅分別。成件事好啟發性，係啊，好有啟發性。我哋呢度咧買得最多菠蘿包咧係 local，係啊，佢哋係3、4個咁嚟買，一朝早就嚟買嘅，係啊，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入咗屋啊，
即係佢哋都覺得好好食。佢哋可能真係嚟到其他嘢都唔食，就一定要食菠蘿包同埋飲一杯奶茶咯。係好香港啊，件事好香港嘅。但係就呢樣嘢係令到即係有時講翻起我都覺得。即係我都成日同佢講話，你真係得㗎，你啲包裝好好食㗎，真係其實真係唔係講笑，真係好勁。係啊，我都好驚佢走啊。係啊。如果俾一個 advice 咧，即係可能想嚟英國嘅香港人，或者而家可能 struggle 緊嘅香港人喺呢度，有冇咩 advice 俾佢？諗清楚咯，係啊，即係我身邊有朋友。佢個 expectation 係錯咗嘅，咁佢會覺得好辛苦。因為我同佢都有講過就過到嚟我倒垃圾我都做啦，放心啦。即係你要拉低啲自己，即係可能我喺香港可能我做即係 for example 我做 IT 嘅咁你過到嚟可能你揾唔到呢份工，你做另外一樣嘢可能做倉咁先算啦。即係你唔好令到你我好慘啊，我做倉 whatever，即係唔好咁樣咯。即係你個 expectation 你係要諗清諗楚，可能我個最低限度你係乜嘢？即係我諗好重要，同埋香港就係香港，英國就係英國，係啦。就算可能你住嘅地方嗰度好多香港人，但係呢度都係英國。其實網上面有好多你都睇得到，有啲人都話啊，其實個 expectation 嘅落差係乜嘢？睇多啲嗰一啲，睇下自己係咪真係可以可以 tick 到嗰樣嘢咯。決定咗，然後就再諗下究竟咩係對你嚟講重要咧？其實係。你自己重要啊，或者可能你小朋友重要啊，定話其實可能係生活重要啊，定食嘢重要啊，住屋重要啊，定好多去旅行去日本重要啊，定係乜嘢咧？究竟即係你要去好清楚將呢啲嘢 lay out 晒出嚟，然後先去決定咯。咁我覺得嚟咗英國嘅就其實我覺得可以放慢少少腳步。就算你可能你圍住好多都係香港人，但係其實呢度都係英國，佢個制度、佢個 pace、個環境、成個氛圍都係英國。咁變咗你就真係要開始靜一靜，放慢腳步，同埋都真係要融入咯。我英文唔係特別叻嗰啲嘢，咁之前可能有試過做 part time whatever，咁冇咁咪硬住頭皮硬傾咯，真係硬傾嘅咋，聽唔明咪攞個電話出嚟，你咁啊，你講咩啊？即係唔好怕咯，即係咁你要記住你喺英國啊嘛，即係你唔可以成日同人講疏中文咁樣。無論咩都好，揾啲嘢做下咯，揾份工做下咯，揾啲可能 charity 嘅工做下咯。其實你行咗出去咧，其實你開始見到啲人咧，你就慢慢成件事都會開。我覺得，即係當你一行咗出去嗰一步之後咧，其實嗰樣嘢就好似發酵就停唔到噶啦。好多時候，有時可能有啲 overwhelm 太熱情啲，我覺得有啲可能係真係可能行出去試下咯。係啊，係啊，過嚟我哋餐廳咯，我哋好多外國人。總之唔好拍手。係。Thank you.